今日同大家整個豆豉鴨，就係阿嬌嗰隻啦。而家教大家整，喺屋企都可以整到嘅。做豆豉鴨一定要用陽光豆豉啊！如果唔係，做唔到阿嬌嘅風味出嚟㗎。做呢個豆豉鴨咧，首先買隻鴨翻嚟洗乾淨佢，主料嘅陽光豆豉、蒜子、薑粒、乾葱粒，老闆話嘅20年陳皮，加上一個桂皮、鴨肝頭抽。先處理嗰隻鴨先，洗乾淨佢之後咧，落少少鹽，捽佢等佢有啲底味，跟住咧我哋落啲鴨肝嘅頭抽，等佢上色咧，一間碌嘅咧，碌到金黃色，隻鴨就好靚仔㗎。嗱，碌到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度又要注意啦，我哋碌完之後咧，隻鑊咧會有啲黑色嘅嘢，一定要洗乾淨，再重新去炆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一點點黑色㗎啦。嗱，接落嚟咧，我攞啲油爆香啲料頭，先至再炆鴨，爆到金黃色，出晒啲香味咧，咁我哋就放埋隻鴨落去，跟住咧灒個米酒落去。呢度又要注意啊，落滾水啊，陽光豆豉倒晒落嚟。落埋一片陳皮，少少嘅桂皮，加3分1磚嘅紅片糖，仲有魚風頭抽。嗱，加啲蠔油落去。嗱，我哋落晒啲材料之後咧，就收慢火佢，煮佢50分鐘到1個鐘，煮到佢10零分鐘之後咧，就反轉佢，兩邊受熱均勻。炆到咁上下咧，就開始收汁㗎啦。收汁之後咧，就基本上個汁咧，佢會濃稠好多㗎啦。攤凍咗，斬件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嗱，隻鴨咧就斬好啦，放到個煲度，加翻啲原汁落去，熱住佢。豆豉鴨咧就整好啦，而家我先試隻髀俾大家睇下先，夠晒入味，豉香味好足，記得用陽光豆豉啊！